歐巴帶你遊泰國，總結咗15個親子景點，唔想錯過啱晒一家人嘅景點，又或者唔想去完先嬲嬲豬，一定要睇落去啊！Icon 石到底有咩好食？美男河有船河，刀哥點解會做咗武王呢？刀哥與人妖有個約會啊！美人魚餐廳到底啲嘢好唔好食啊？飛機夜市點解刀哥玩到得翻條底褲呢？真係睇到我老母個眼都 big eyes 啊！男人點樣吊啞鈴 ？Relax relax spa 又平又正，話你知點樣直線預約對方？單啲我哋成間都沉船啦！想知有幾驚險？繼續睇落去啦！第3站 Icon 石到底有咩好食呢？喺呢個百貨商場入邊探險啊！點解租哥最後會做咗武王？哇！你去曼谷冇去 Icon 石，唔好話自己去過曼谷啊！其實你只係去過一半咋。呢一間 Icon 石唔係普通嘅百貨公司，百貨界嘅迪士尼，呢個河景地標加埋個美食地獄3合1啊！根本就係行完7層啊，唔腳軟啊，都算你贏啊！呢個商場最特別之處啊，就有個偽嘅水上市場喺呢個地庫啊！咁我哋梗係留肚入去食啦。所以一入嚟見到呢個標誌呢，係通往水上市場，要記住呢個標誌啊！但你估下，呢樣最吸引我係乜嘢？係精品，係名店條長個手臂嘅薯條啊！真係勁誇張咯，可以當跳繩玩添，可以吹來遠啊！3種醬任你選擇，加埋啲士一定要落口落去，不過食到雜雜聲，好似緊我咁樣，以為食一條就可以停，好天真啦！煙博煙就聽得多啫，薯條博薯條真係第一次啊！適合薯條係等於不限啦。第二樣嘢就係咩呢？就係估你唔敢試嘅瓦煲煮泰奶，要加仙草凍添啊！梗係唔敢試啊！太好飲啦，好飲到我想打包翻香港賣啊！飲完杯瓦煲奶茶，梗係去睇下海鮮啦。800蚊泰銖就有一份龍蝦刺身啊，300蚊泰銖呢就有隻巨型炭燒大頭蝦，另外呢300蚊泰銖就有一份蘭花蟹凍食啊！咁500蚊泰銖呢就有份新鮮嘅蒸膏蟹，一份有2隻。配埋泰式辣醬都 OK 嘅，係燒腩仔同呢個燒豬手啦，唔辣就120蚊，辣就140。涼拌同炸嘢嘅泰國小店，呢個就係大家一定要記得 cap 圖啊！呢間餐廳呢，佢個涼拌呢真係好食，同埋性價比係高嘅。涼拌雞肉碎都係80蚊泰銖，泰式芒果蠔仔沙律啊！你有冇聽呢個名好似好核突啊？真係幾好食嘅。仲試埋佢150蚊泰銖嘅涼拌酸辣三文魚添，好彩嗰日食完冇餓到。好啦，咁食飽飽之後，跟住就去咗兒童樂園啊！哇，仲要免費㗎大佬！咁下終於到啦，兒童免費樂園，免費 free 嘅。不過呢個樂園呢，記得要登記咗先入去玩喎。不過都係好基本嘅人名同電話號碼。嗱，呢一個兒童樂園呢，佢開早上10點至到夜晚8點啊。當中呢係會有3次嘅清潔，你要記住147就得啦，因為每次清潔都係半個鐘，所以你話喺曼谷有咁嘅商場，唔使對住太陽涼浸浸，你話幾舒服呢？我見啊有啲泰國家長啊，喺入邊瞓覺添啊，咁啊租哥見到呢個情況，諗都唔諗即刻鳩衝入去啦，玩唔夠10分鐘，哇！我真係話咗一聲，佢竟然拖咗一條泰妹翻嚟，仲好巴閉咁同我講，哇！呢個係我女朋友啊！我心諗雞同鴨講都可以拖手成功，原來泰國真係唔使溝通嘅。你夠薑拖住佢隻手，佢又夠薑唔放你隻手，佢就可以係你條女噶啦。跟住喺個公園度，我見佢哋仲好恩愛咁。有時你知兩個人拖住有啲位會卡住噶嘛，佢哋都唔捨得拆開對手啊。唯有是但就一個行，跟住行埋一邊啦。所以我呢就同租媽講啦，喂，呢個情況即刻閃人啦，交俾我媽睇得啦，朝聖一下 Starbucks 啊。上到去望，真係一條臭河童，好 L 熱，冇咩特別嘅。跟住我哋就即刻去翻地下嗰間所謂米芝蓮1星推介嘅泰奶刨冰啊。咁我哋就點餐咯，我覺得點一份3個人食就啱啱好啦。珍珠呢係夠煙韌嘅，同埋佢特別呢又有個多士俾你吸晒嗰啲刨冰奶啊、刨冰汁啊咁。甜就我覺得就一般般，因為我都幾食得甜嘅，所以就見仁見智啦。喂，你一收工翻到嚟，坐喺個電腦度做乜嘢啊？個女又喊緊啊，抱下佢啦，好餓啦，有咩食啊？今晚煮咩又好啊？爹哋啊，快啲翻沖涼啦！你要沖涼又要同我打 PS5 啊！係乜嘢驅使你收完工翻到嚟，凌晨仲坐喺度剪片啊？係愛啊定係責任啊？
大家都知道我想剪個片都有幾難啦。如果你睇得開心又或者唔想 plan 行程嘅話呢，咁你記得睇落去呢個特輯啊，仲有上海、日本、台灣、澳洲同韓國。記住下集預告：白蘭花夜遊湄南河，好似返咗大陸食自助餐咁，唔夠人搶。人妖嘅勁歌熱舞好唔好睇呢？食完飯之後做個神秘活動喎。想知道下一集嘅情況究竟係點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拜拜。